全世休息，過嚟飲酸梅湯。呢排嘅天氣熱到好似焗爐咁啊！喂，我屋企嘅細路哥係咪呢排冇咗精神啊？飯都唔想爬。我作為父母㗎，睇到之後個心15-16，與其心掛掛，不如好似樂哥咁樣，或者煲呢啲咁樣飲起上嚟嗦嗦聲嘅古法酸梅湯。外面有幾熱辣，飲落去就幾爽利。喂，呢一煲見底，你屋企嘅電飯煲都見底啊？點整呢？簡單食生菜啊！一絲一蔥一煲。樂哥我呢，跟咗老前輩傳落嚟嘅方子，執齊晒啲生草藥果，分毫不差咁樣入咗一袋啊！一包等於一大煲，夠晒全家由早涼到晚。每年呢個時間呢，樂哥一包我整定呢，派俾老友記。點解酸梅湯夏天咁得各位家長嘅心呢？佢嗰種自然嘅酸甜味，飲落呢就順舒服。細路仔焗到冇晒心機嗰陣，又飲翻杯，個樣都醒晒啊！而且係睇得明嘅材料，乜料都喺晒度，果就果，花就花，今日就係嗰啲草草木木花果乾咯，比街邊啲糖水鋪仔啲化學嘢咧強好多啊嘛！佢幾時有到㗎？打邊爐辣到騰騰震，整翻杯，細路哥玩到成身大汗，又整翻杯，口寡寡口淡淡，咁咪又飲杯咯。至緊要成家可以齊齊咁飲，全家可以嘆一嘆呢個涼浸浸。嗱，睇下樂哥手上材料啊，可能冇市面嗰啲咁靚仔。但樣衰就係樂哥堅持啦。嗱，好似一盤烏梅，我專揾嗰啲半生晒嘅烏梅，即係話喺樹上半熟嗰啲摘落嚟，曬乾去變成咁嘅樣子啦。味道更清更純，果香更濃，冇啲煙燻烏梅嗰啲奇奇怪怪味道。只要唔似涼茶，點樣飲都飲。而且呢酸梅湯用到每一樣嘢都同呢個烏梅一樣，唔係因為扮靚而家任何添加嘢。嗰啲嘢靚係得個靚，冇任何作用。樂哥煲嘅酸梅湯係想煲出嚟嘅湯，味道又夠正又夠正。全家人飲得安樂樂，細路哥飲得開開心心，呢啲先係樂哥嘅目的啊！嗱，準備好一包樂哥俾你嘅酸梅湯啊！一絲一蔥一煲。嗱，呢度係3斤水，先慢火，然後慢火煲佢45分鐘。嗱，煲緊嘅時候咧，樂哥同你做一做對比。嗱，呢啲係市面上常見嘅酸梅精啊，就係你哋成日喺出面食到嘅商家種俾你飲嘅酸梅湯啊，色色又深又結塔塔。我試試，得個死甜同假酸。完全冇啲草草葉煲出嚟嗰啲層次嘅甘。嗱，樂哥覺得，因為俾屋企人飲嘅，要飲就飲真材實料，自己睇得到啲材料先係硬道理啊嘛。嚟，全世休息，過嚟飲酸梅湯。哇，你睇到顏色未啊？非常自然嘅紅色啊！呢個就係洛神花同埋酸梅嘅傑作。整杯試下先。哇，一杯落去，自然嘅酸梅香味透心涼。烏梅好自然嗰啲果香味衝上嚟先，然後山楂、桔皮、甘草嗰啲老友記跟住尾喎。呢個就係酸梅風應該有嘅味道。呢杯一落肚，嗰隻裏邊涼到外邊嘅爽快，馬上將廚房熱氣頂走，成個人鬆晒。洗咗半粒鐘啦，換走細路仔嗰支花花碌碌嘅汽水啊！一杯睇得到、摸得到嘅安心涼茶，先係細路仔呢個暑假應該飲嘅嘢啊！料由樂哥挑選，堅決唔用處理過嘅。方係攞一輩傳落嚟嘅，步驟咪就係拆開洗洗、煲佢、烹佢、飲佢。識計數嘅媽媽自醒目啦，咁大煲天然好嘢，成煲仲平過你買整桶嘅桶裝水啊！一個夏天慳翻幾杯奶茶錢，等你天凍嘅時候揾樂哥，咪食餐勁㗎咯！細路仔飲得開心，你睇落去又放心。熱辣辣天時，再強調一下，一定要整一包呢啲樂哥嘅酸梅湯，一家大細一齊涼浸浸，好嘅嘢唔需要樂哥多講。我話好，你買就得啦。